哇！我而家身處呢、個風災後咧嘅大浪灣啊，大家望一望啊，靚晒！之前咧就好多石頭咧喺呢個山上面啊，或者係喺個海底嗰度咧就沖晒上個岸啦，個灘就爛晒噶啦。咁啊，而家靚晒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、應該係年28啦，係咪咧？啊，唔係喎，年29啦，年28、29都好啦。anyway。過兩日就過年啦，咁就過年前咧，我竟然咧就又痛風發作喎，咁咧就少少啫，即係好輕微啊，少少不良於行咧，就未至於完全行唔到。咁啊點咧？咁我就揸架車諗住帶住阿和 B 咧就去沙灘啦。哇！我已經係即係嗱嚟嗰陣時咧係咁樣行嘅，咁樣行嘅。我好神奇，即係話俾你聽，我一落到沙灘 set up 晒啲嘢，我係咁樣行。跟住我頭先咧就行咗落去呢個水嗰度啦，咁就浸啦，咁諗住攞啲鹽水，即係海水咧，就浸下隻腳咧，就你會更加覺得好似降溫啊，幫嗰個發炎嘅地方。咁所以大家真係接多啲地去沙灘海水咧，我嘅經驗咧應該係勁過去草地嘅，因為佢哋有水嗰個滲透咧入你皮膚啊，入你啲肉咧。我覺得係嗰個效果係最直接嘅，所以有啲咩炎症啊，其實真係嚟接多啲地啦，曬太陽咧，你真係感冒啊、傷風都少啲啊！你記住我講過喎，曬太陽咧，記得啊，曬個脊骨啊、背脊呢度，個尾籠嗰度，最要曬尾籠，咁就可以，即係你個陽氣咧就會好盛咯，咁就傷風感冒啊、病痛都少啲。